Hello，大家又話今日同我拍呢條 vlog 咧，就係好簡單咋。咁咧近期係啦，即係嗰日咧就放3日假，好開心啦。不過大家咧有冇發現我應該放4日假咧？我知啊，點解我仲會放4日假咧？4日假咧，因為學校咧就咩唔要表演啦，所以我哋1至5年級咧就唔使返學，不過6年級就要返學啦，係咪？佢哋好慘啊嘛。咁咧係啦，因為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啲事啦，係啦。咁嗰日即係國慶節係嘛，7月1號啦。我想同大家同我分享啲嘢啦，就咧你哋做過啲乜啦？如果做過啲好開心啦、好搞笑嘅嘢，喺留言同我講翻啦。又得意嘅同我講翻啦。我希望咧大家又會訂閱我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多，如果你中意條片，like 訂閱留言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